星期一至五黄昏六点到八点，唔扮高深，但求均真。啤梨漫步，节目主持人啤梨林康正。庄则栋嘅墓位于北京昌平凤凰山陵园，墓碑最下低爱妻坐在木墩子敬立嘅字句，早前被喷黑，而家已经重新油上金色字，但周围仍然明显见到被喷黑过嘅痕迹。上星期三，已故乒乓球名将庄则栋嘅日裔太太拜祭亡夫嘅时候，发现墓碑最下低自己嘅日本名被人喷黑咗。因为佐佐木敦子不上互联网，有人欺负我，你不要管，我会坚强的，我会更坚强的。佐佐木敦子即刻借嚟金粉，重新油上爱妻两个字。但见难防。有一齐去到拜祭嘅庄则栋生前好友估计，事件同仇日情绪有关。主要是因为佐佐木敦子的名字看一看就知道是日本人的名字嘛，可能是有点情绪啊。中国跟日本不一直都是磕磕绊绊的嘛？你要想有大国的风范，你要想有想变成一个强国，你首先要你要战胜你自己。好嗱，即系呢节啦，就第四节啦，现陈博同阿史提都喺度啦。咁陈博得闲都多啲上嚟踏穿下。你揾就得，系咪我咁得好啦？咁诶就即系嗱，呢呢庄则栋呢对呢单嘢咧，即系我都系好搞笑啊。细个喺打乒乓波啦，庄则栋即系如果即系未必个个知就吓，即系如果但系有留意中国乒乓球嘅咁样吓，即系。即係你問我，我最留意容國團呢、這個呢、這個名字，一個真係香港人出身嘅打乒乓波，幫大陸打乒乓波，但係俾大陸文革搞死嘅，逼死嘅。咁啊，呢、這個呢、這個題外話啦。咁但係莊則棟就係當年亦都係文革時期，啊乒乓外交其中一即係大國手啦。咁但係當然又就都傳過去就即係俾人同佢講話，就係企於喺江青嗰邊，咁都係即係唉，總之你知喺得大陸。同埋共匪啊，呢啲咁嘅搞，即係呢啲咁嘅嘢，你總係企錯邊，就冇乜好死嘅。嗱，莊則棟咧，其實喺50年代啦，嗰時就即係啱上面變色啦，政權就易手啦，共產黨就即係喺國民黨就攞個政權翻嚟。咁當時中華人民共和國共和國都知道，即係要喺好似蘇聯咁樣喺運動上方面有好表現，先可以攞到啲民族嘅情緒啊，先話我哋點啦，我哋國家興起啦。靠住民族主義咧，就為你即係確立呢個權威，係咪？因為你搶翻嚟，你冇選票啦嘛，所以你毛澤東就話要推行呢個民主。咁當時佢先推行就唔係乒乓波，係先足球。當時咧就叫做新中國隊，因為中華民國嗰邊都中國隊啊嘛。因為當時係你中華人民共和國係未入聯合國。咁當時即名正言順嘅中國隊就係中華民國，咁我哋整個新中國隊亦都係想加入呢、這個即係亞洲足協啊，亦都加入呢個國際足協啦。咁50年代亦都俾佢成功咗啦。咁佢就想培訓一隊波，派咗成扎人去匈牙利就學法。咁後屘就揾咗一個人叫戴堅倫就去教波。咁戴堅倫就乜水咧？當時就叫南有李惠堂。不有大經倫喺20、30年代，當然佢就同李惠堂嘅地位爭好遠啦。咁李惠堂勁好啦，勁好多，甚至我覺得大經倫係連即係梁。喂，講緊真係啊！而家大佬喺度抽李惠堂水啊，係又係嗰、那個古居又成啦。但係其實李惠堂至死都係反共，至死都係咩？佢係最中華民國號最堅貞嘅。當時李惠堂即係即係新中國啊，裏邊新中國成立嗰時咧，佢唔係揾大經倫先嘅，上邊中國共產黨。揾阿何龍，即係十大元帥佢之一。佢又負責體委嗰方面啦，何龍就揾佢嚟游說李惠堂，走嚟做教練。李惠堂都係唔制。佢咪出咗信俾容國團，請咗容國團上去咯。係啊，係啊。仲有李惠堂係點咧？係當日喺二戰嗰時，係自己因為踢波去籌款，去即係去為國軍去籌款，即係呢啲真愛國。咁即係講翻當時對足球，但係都唔掂喎。突然間，乒乓波啊、羽毛球都開始去培訓一下啦。乒乓波就突然間嚟咗世界冠軍，就莊則棟。於是莊則棟亦都成為咗體育咧，就成為政治工具，政治隊工具啦。揾你乒乓外交啦，咁你開始你國際上即係啲地位好啦，美國佬又突然間即係同你去外交一下啦。咁結果1971年你入咗聯合國，跟住台灣中華民國就一憤而離開。咁結果之後啦，就你就名正言順就得一個即係中國隊。跟住台灣隊就俾人矮化到成為呢個中華
台南人都要叫中華台北，即係等於當年嘅莊則棟就似依家嘅女排，就成為咗上面嘅政治工具，咁咪宣傳咩女排精神同當年雷鋒精神一樣啦，就話咩希望拼搏堅毅，即係揾嚟係幫你共產黨去即係塗脂抹粉嘅。咁點知一個咁嘅所謂嘅國家英雄，妖就你俾你班仇日嘅懦夫，係咪啊？屌你又唔敢去打日本，又唔敢去搞日本仔，你所謂支持嘅中國共產黨又唔敢出兵去東海，咁結果咪噴一個莊則棟嘅日籍老婆咯，係咪黐撚線我？屌你老鼠，即係呢班咁嘅人真係黐線。但再黐線咧，一單新聞要俾斯提講下，攀屍肢解。痴心男求愛不遂被虐殺，遭肢解攀屍丟棄。狠下毒手嘅，竟然系佢追咗好多年嘅女神呢、這个女博士啊！自大喺北京，佢哋多年前喺网上认识，女方后来出国读书，但仲有保持联络。2009年个女仔翻嚟，已经系人夫嘅佢都出轨照追，又送礼物又送钱，成50多万。不过女神都唔受。2014年个男人仲离埋婚添。嗰年9月有一日，佢哋约咗出嚟，但嘈交嗰阵。个男人喐手后好内疚，对方就话要用手铐锁起佢，佢都话好，但佢再次袭击对方，对方用辣椒水自卫。女方声称个男人话控制唔到自己，点罚佢都得，于是就用胶纸封嘴，再用绳勒死咗佢，仲因为条尸太重箍唔喐，将佢分尸添。之后女方揾埋阿妈帮手，煮熟部分尸块，再合力弃尸。当地法院星期一裁定女方故意杀人罪成，被判死刑。缓刑两年。好啦，我讲多少少就系、是、当年咧，即系贺龙揾阿李惠堂咧，其实喺二战脱时期咧，汪伪政府啊都曾经揾人揾李惠堂做体育部嘅部长嘅，李惠堂咧甚至专机系接佢嘅，佢都拒绝嘅，即系呢啲就真系成世都反共都爱国嘅。咁呢間咪突然間講博士喎，身邊有陳國啦，但呢啲博士係殺人噶喎，咩事咧？係啦，不過講翻先咁啊，係啊，即係小弟史提今日就有少少唔係好舒服啊，咁都好多謝各位網友留言就關心啦，咁啊我會小心身體注意噶啦，咁就咁啊講翻頭先嗰段片啦，咁啊就其實有幾樣嘢咧，我就覺得幾奇怪嘅，即係講真的，第一樣嘢唔知點解呢啲新聞硬係喺強國會出現嘅，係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話。佢係當佢做咗呢啲咁嘅，即係殺咗人之後咧，佢阿媽係幫佢手一齊去做呢個分呢、這個分屍啊！哇！呢、這個上次阿媽媽考啊！即係呢個，我覺得係硬係又係喺你強國先至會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嘅，即係同埋。你講緊咁，你講31歲嘅女博士，即係話咧，一孩政策之下長大嘅人，係啦，咁就係得佢一粒女咯。係啦，所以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咧，啲父母咧就覺得，唉，唔好啊，我冇咗呢粒仔或者呢粒女咧，我就成世都冇曬，所以我點都要去保護佢咁樣。好啦，到最尾去審訊嗰陣時候咧，佢係殺咗人噶嘛。嗯，我就唔好明點解佢北京市依、這個。中級人民法院咧會判佢死刑，但係緩刑兩年喎。係呢個其實我又好唔明白，係咪即係可憐佢突然間俾人遭強吻啊、除衫咁咧？即係講真，咁你反抗啫嘛？你哋對阿李旺陽嗰陣時候都冇咁仁慈啦，係咪先？但係點解你哋對呢啲真係真真正正殺咗人嘅殺人犯，竟然會判佢緩刑啦？咁但係其實有啲人可能會問啊，喂，究竟？乜嘢叫做死緩啦？咁樣講，即係簡單嚟講，死緩就係話，佢判咗嗰、那個即係譬如佢犯咗嗰個犯咗法罪，係足夠判去死刑，但係咧就係、是、會俾佢用可能兩年嘅時間。如果佢冇再犯一啲好嚴重嘅罪行啊，咁嘅話咧，就可能就會係兩年之後咧就改判佢做無期徒刑。咁但係如果佢兩年之內，都有犯一啲好嚴重嘅罪行啊，或者一啲好大嘅過錯嘅話咧，就會即時判佢死刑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當然啦，中國嚟講咧，不嬲都唔會點公佈咧，真係實質係判咗死刑嗰個數字啦。咁但係好似呢一單嘢咁樣，其實我會覺得咧，真係就算佢殺咗人啦，以中國而家嗰個法律標準嚟講，我覺得佢唔會死嘅。嗯，呢個其實我就係覺得就係話中國嗰個法律嚟講係。你白字黑字有一個好明確俾人睇到一個中國嘅法律，但係
佢去到最尾，根本一個人治嘅社會點講都得。所以呢一單嘢，由你睇翻嗰個瞭解個社會狀況啊、人民個心態啊，到去到最尾法律點樣去處理呢單案件嗰時候，你見到成個社會根本扭曲到不得了嘅，係根本就有法不依，就有法例而不執行。咁阿 friend 講得好啱。你在支那，你俾得起錢，你咪免死金牌。講到你又係錢，係咯，呢、這個真係即係，所以亦都講翻就係話，我哋香港好不幸就淪陷到今時今日嗰陣時候，你哋係咪好想呢啲咁嘅新聞？我哋今日喺坐喺香港，我哋可能覺得一笑置之，或者可能傾兩句又算、嗯。如果大家今日仲係唔理不聞不問嘅話，尤其是好似每一次民調，立法會嘅選舉民調都咁多。白票啊，或者冇方向嗰啲，其實你哋可能會將中國大陸呢啲咁嘅文化風氣啊，或者成個制度拉咗落嚟香港嗰陣時候咧，講一樣嘢埋身啲啊，啲人都仲未意識到咧，以為咧2047之後咧就可以繼續不變嘅。無論建制派同佢講，哎呀冇聽過北京話要改2047後啲乜叉啦，跟住亦都甚至乎好多即係唔係建制派人都話，2047呢個假議題。你看看上面的什麼社會先、啊、所以這些其實就是講到這麼遠做什麼，你其實就燒了身這些東西，你回香港建制人家是不守就不守，這些還要不要說2047，今天已經2047了，今天已經不守了，這些一向都不守，一國兩制沒有了已經知道了，基本法是一回事，所以任意扭曲，任意人大釋法，任意加一些步驟，你看看上面根本不會依，就算我當建制派聽到上面的風聲他要改、嗯、即或者要整到更差，佢都趁啲時間，自己甩咗水、甩咗錢先啦，或者香港死啦，即係嗰啲咁嘅選管會突然之間涉條咁嘅嘢嚟去嚟去夾港獨，咁都得嘅，咪咯，突然間啊，超你改咪改改你咪改你咯，即係就所以香港人啊，你要繼續俾人一個人治法統制度管一個法治制度，同埋滾水煮蛙煮滾水煮蛙情況，你唔反抗。同埋呢單新聞咧，最後有一樣嘢咧都要講一講嘅，就係話咧，佢係法院判一審理之後咧。呢、这個性情呢個故意非法剝奪他人生命以致他人死亡咧，係構成咗故意殺人罪啦。但係經法院調解啦，性情呢一位咧調解下，就性情呢個咧就同被害人親屬就民事賠償達成部分嘅協議啊。一次性刑事嘢可以竟然用民事調解，一次性賠償350萬人民幣啊。咁啊，被害人親屬對性情嘅表示諒解。咁所以法庭先就會因為咁樣判咗做死緩，喂，即係唔使坐監，有錢就得啦。我仲唔好明白，係唔單止法院有錢就得，係死者家屬都話有錢就得啦。有錢得你賠俾優惠多啲。你不用坐牢了，你不用死了。這個我想問諒解程度又深入一點，如果多了這個我有個不明白的位置，就是說、嗯、喂，如果這件事是發生在香港的時候、嗯、你雙方面因為這樣付錢，其實算不算是一個叫做妨礙司法公正呢？或者會不會由於在法院主導，可能庭外套和解，總之這些刑事事就沒得讓你這樣撕裂，你應該民事就在庭外套和解，但是這個我似什麼呢？最後上面是不跟的嘛，上面說為什麼法院會、就是、覺得家人家屬說 OK， 他就不執行刑事呢？因為他都分了一筆咯，是的，即如果被正常到法院法官都拿了一筆錢，所以說有錢賺了，即要講深入一點，就是說呢，是即你譬如國內的人他就說，那我們的文化，我們的法統制度就是這樣的啦，但基本上有個最基本最基本，就是說為什麼我們這些這樣的，即譬如說香港的這套法律制度，我們譬如跟當年英式的這種，為什麼要有分這樣刑事和民事先？因為你如果不敢分的時候，你好像這些動一下就可以撕裂，你就會造成更大的不公平。嗯，是啊，那你還要個法例來做什麼？原來你殺了人都可以撕裂的，還有上面有錢是大過親情，是啊，喂，你香港你怕不怕啊？咁樣已經呢啲咁嘅新聞，我相信可能大家係冇留意噶，因為大陸啊嘛，唔關自己事啊嘛。就算係香港發生啊，你都可能啊，即係茶餘飯後講兩句就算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喺香港發生咗，而係影響到你嗰陣時候，你仲可唔可以置身事外啊？我就係話，而家基本上咪而家基本上就係有班自己恃住有權去操弄基本法嘅人，用自己嘅方法嚟解釋香港嘅基本法。你班香港人跟到啊，跟唔跟我話知你咯。係啦，講到底就咁啫。跟住我哋講個國際議題啦，俾你想講個埃塞羅比亞嗰個即係銀牌啊，嗰個脱扒手，跟住喺即係
衝過終點時整到 S 嘅，即好似當日條黃之峰咁嘅。哦，係。即嗰個就係代表對埃塞俄比亞個極權政府啦，即好不滿。咁佢就話唔打算翻去，因為翻到去即係驚俾人政治佢清算啦。因為極權佢政府嚟啊嘛，咁佢去得邊啊？大陸咁樣，咁佢可能即係流亡政治庇護咯，政治庇護流亡海外又得。佢話依家佢應該會去美國就尋求政治庇護，甚至屋企人俾人監禁。咁發事完發生啲咩事？因為佢屬於個族人叫做奧羅莫族。咁喺呢個咁嘅即係埃塞羅比亞咧，話事嘅政府咧屬於提格雷族。咁我講少少埃塞羅比亞嘅。即係背景，即係喺東非啦。咁咧，奧羅莫族咧係四大民族嘅之首，有成35% 嘅人口嘅。咁第二個就阿姆哈族都27% 噶啦。有時頭兩個就大曬咁滯嘅。所謂第三大同第四大，譬如第三就索馬里族就6.2% 啦。呢個提格雷族就6% 啊啫。咁點解由6% 嘅人就會控制曬其餘94% 嘅人，盡可以迫害一啲即係最大嘅民族嘅咧？同埋族群啦，佢或者，因為本身嚟，即係埃塞羅比亞就軍事嘅政府，咁去到跟住後屘變咗左翼嘅政府，去到91年啦，咁有一個又左翼嘅叫做埃塞羅比亞人民革命民主陣線，透過武裝革命啦就上台，咁就即係所謂嘅即係叫做埃人民革啦，人民革啦，埃塞羅比亞人民革啦，其實係四大種族一人一齊組成嘅，點知去咗之後咧，就一後屘就變咗一族就獨大。咁都名義上佢人民代表即係院咧，係好似立法會咁啦，係民選噶啦，又整到聯邦院係民族嘅代表，就專處理族群之間嗰啲事。但係因為呢啲咁嘅政府咧，就其實表面上啦，即係好似香港咁，啲制度好似好完善，實際上咧全部係政府把弄嘅選舉舞弊。最近上年嗰個大選咧，以前都做得冇咁明顯，就可能佢以前就做到你選舉舞弊做到係60%-70%。議席上次全部議席俾你贏曬，咁依啲反對派咧即係佢係就一個咁嘅角色，咁全部議席俾你贏曬，即係你話曬事啦。係啊。咁而最大問題就是反對派對佢嘅即係好似香港泛民咁樣，係反抗係不力嘅。嗱，點反抗不力法咧？就是、本身反對派咧，其實佢啲勇武派、暴力派嚟嘅，多次又會整啲街頭衝突啊、恐怖襲擊啊，又有自己武裝部隊嘅，因為你推翻啲極權嚟實，你冇武裝部隊都幾難，尤其係推非洲，咁好多人坐推政治監啦。點知後屘呢個政府就叻，又會特赦你，跟住我哋依家好似當年咧80年代或者70-80年嘅中國大陸咁樣，我哋搞經濟改革啦，我哋會搞政治去改革，搞好經濟就搞政治啦。你人民信我啦，咁結果成班埃塞羅比亞豬又信佢，就搞到啲反對派嘅暴力革命就冇市場，咁結果開始死啦，人哋就越整越衰，選舉舞弊就越嚟越勁，同埋最大問題，埃塞羅比亞政府咧係有美國去撐腰。美國撐腰，你聽佢話，佢話知你姓支定姓社，因為以前呢個就左翼主義、社會主義噶嘛。依家話聲稱要走資本主義，其實係搞壟斷啦，搞剝即係搞呢個剝削啦。美國都唔理你，搞極權都唔理你，因為當時你又幫以色列，跟住你又親美國，於是咧美國就撐埃塞羅比亞，於是埃塞羅比亞啲反對派就算想搞武裝革命都好難。咁最多美國係要做啲咩？好似上年訪問埃塞羅比亞就小馬大幫忙，就話你人權啊嗰啲搞得唔好，但實際上咧都係撐你。所以點解今次埃塞羅比亞呢件事係咁即係咁令人咁悲痛咧？就係我覺得有啲似香港反對派嘅武裝革命，本來係即係有即係有啲睇頭噶啦，但後屘因為政府去氹人扮曬呢個咁嘅即係經濟改革。啲市民就唔掰佢，咁結果連反對派嘅聲勢佢退卻咗啦，就後屘要走呢個和談嘅路線啦。啲市民佢先掰翻你，咁結果但係佢又選舉舞弊，你明明你贏咗議席都話你輸，咁結果就變咗惡性循環之下咧，埃塞羅比亞嘅人權自由就越嚟越差啦。係啊，咁香港都可能遲啲會有呢個情況。即係咁嘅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好得意嘅喺啲即係尤其是冷戰過後啦，你話睇到蘇聯好多以前極權政府倒台咧。到而家，我覺得我哋喺近呢10-20年咧，又睇到另外一樣嘢發生，就係好多一啲咧
極權嘅國家咧，佢再唔用以前咁極權嘅方式出現，佢都俾咗少少經濟自由你，你去買起你個人身自由。係啊，你見好多國家都係咁樣玩呢啲嘅，你見俄羅斯玩咁樣玩啦，跟住甚至乎係中國大陸更加唔使講啦。即係佢原來觸摸到人性一點就係話咧，原來人咧你真係唔使俾所有民主去，因為有好多人咧其實咧。佢冇咁嘅抽象能力，明白到自己要咁多民主、所以咧，我係有空間去佔領你呢啲人身自由，而你哋啲人係唔出聲，而且你係反抗唔到我，推翻唔到我嘅。係啊，而家香港又係俾人睇死呢啲。係啊，即係我又諗起早幾日我睇過有個網友講姓余啊，余老闆啦，咁佢就嚇係咪又有錢佬嚟啊？係啦，咁佢就話同個朋友傾開偈，話即係近呢幾年嘅香港嗰個政治狀況，跟住佢話佢個朋友講咗一句嘢，就話董建華年代嗰陣時佢買一層樓百幾萬，到到之後曾蔭權咧層樓升到三百幾，到到而家啊梁振英啊，我層樓升到六百幾萬啊！依、這個政府有乜嘢唔好啊？我層樓咁樣升咗六倍幾價錢啊！所以係佢就捉到啦，有啲人就係得益，你只要籠絡到一部分嘅既得利益嘅人，就可以壓住嗰班無權無勢嘅。嗰大家揾到嘅公式就係咁。係啦，攞唔到利益嘅人，你又明知冇得上流，機會俾人壟斷曬，就算你有一身嘅才能都難以施展嘅時候，但可惜無論佢或者佢寄託嘅代議士。都是幫你守衛不到香港，即係教協泛民支流咧，佢哋又唔敢犧牲佢自己啦，因為即係我自己做咗飯食啦，冇理由對犧牲啦。跟住佢支持嘅人又即係所托非人，但係佢又唔敢好大改變去支持新一批人去幫你去爭取、幫你去打拼嘅時候，仲要鬧翻嗰啲人搞搞震，結果又死剩，結果香港就越嚟越差。即係我就唔明白，你自己唔出嚟唔緊要啦，我明白你啲苦處。你信錯人都唔緊要啦，可以改過。但係當一班人就出嚟想嘗試改變，好似依家啲新嘅後生仔，無論你本土派定激進派定乜柒都好，你就咁早時間劃清界線，甚至係話批死佢唔掂，話佢啲路線唔得噶啦，唔俾機會去嘗試，甚至未睇效果就話你破壞行動、破壞運動，咁早劃清界線，唔俾 support 佢，唔俾鼓勵佢，再潑佢冷水，甚至有啲仲係因為驚搶到你啲票，仲抹黑佢話收共產黨錢嘅時候咧，香港真係冇得搞。係，冇錯。唉，跟住即係最後一分鐘啦，想問即係喺陳博，其實你覺得依家大學嗰啲學生政治嘅？係咪都仍然係咁冷感啊？定係一兩年因為梁振英就其實好睇變，即係有咁講啦。我中間轉咗第二間，咁我其實不嬲，本來又覺得香港大學啲學生唔係好理啲嘢咁。係咁又適逢兩年前雨傘嗰陣唔係喎，你喎，因為就陳文敏事件。跟住而家因為集中係搞港大。係。咁唔係喎，有學生會嚟，即係你可以話多咗係你嘅咯。咁即係我唔會話係大部分，但係就即係我會覺得。你睇到你好為佢哋悲哀，你好明顯睇到有一個 glass ceiling， 有一個即係玻璃天花，或者甚至乎已經越嚟越多都係架住佢哋枷鎖綁喺佢哋身上，你係對佢哋乜嘢都做唔到。嗯，即係呢樣係我而家睇到係最灰嘅。我想問阿陳博一樣嘢，即係以你睇到就係話，其實而家大學嚟講有好多嚟自中國大陸嘅學生啦。咁其實佢哋嗰個立場係點樣，同埋其實會唔會真係變咗？即係歸咗邊就話一邊就中國大陸，一邊就香港，即係兩邊係咪會真係會有好多嘅衝突咧？其實衝突啊冇嘅，不過就大陸學生就係好即係佢好自豪嘅，好自信心好強嘅，即係佢會覺得自己佢因為喺佢哋眼中，佢哋睇嗰堆新聞就覺得自己嘅祖國一路日日強大啊嘛，係你呢班香港人自己唔跟你咁耐風來咁耐折墮就係咁多啫嘛。即係我會覺得就又要好睇，即係邊即係讀乜嘢 degree 嘅人，即係有好多其實。嚟到諗住咧，讀完就走，佢都覺得呢個香港地方冇我發達嘅地方，我翻去仲多老數，所以亦都由得你班香港人自己自生自滅就算咯。好，即係由你話個衝突，我覺得又唔係咁尖鋭嘅。其實你話喺做完之前，肥你幫我出一張最尾啱 WhatsApp send 俾你嘅圖，就呼籲大家訂啤梨晚報啦。因為即係我哋去到八月咧之後，就八月過咗啦，即係選舉之前嗰幾日咧，都九月一號開始啦，就冇免費嘅直播啦。咁咧，所以大家就唔該訂啤梨團晚報啦，即係等我有錢，我哋都可以俾下啲居馬費試題啊，甚至陳博啊，甚至嚟跟有啲特別嘉賓可以多啲邀請多啲人嚟，再出個張圖報咁快睇完啦，要揾錢啊，唔該再出啊，嗱，即係大家知五十八蚊一個月，咁可以銀行轉帳去呢、這個即係。
户口，如果你汇丰银行就 c.a.t， 唔系 c.a.t， 跟住 communication limited， 咁到户口 number 就64101855138，咁工商银行户口就88152006330，咁入完数之后咧，大家就 send 翻呢张纸去 Billy 哥嘅即系手提电话号码啦，或者打电话嚟39558873395883。咁甚至直接上嚟訂都可以，即係因為過咗8月31號咧，就係冇免費去直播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啲支持，等我即係多啲收入，即係改善下生活之餘咧，亦都可以邀請多啲好似陳博啊咁好嘅去主持啦，同埋等阿史提都有翻啲巨馬費啦。好，今日時間差唔多，好，好，聽日再見，好，拜拜。你漫步，星期一至五晚上6点至8点。